Hello，歡迎大家繼續收睇媽媽 College。今個星期已經係第33個星期啦，距離預產期仲有個零月，我就生得啦。所以咧，好多朋友近排都問我開始執我個走佬袋未？咁我初冇諗住咁快執嘅，費事搞到自己咁心急、精神緊張咁樣。但係連我老公都話：不如你快啲準備啦。咁我就決定去買一啲走佬袋應該需要有嘅用品啦。咁俾大家睇下我個走佬袋先。就呢個啦，係咪好似沙灘袋咁呢？唔知到時需唔需要帶個篋？其實我知道唔需要帶咁多嘢嘅，因為好多時候醫院已經提供埋㗎啦。咁但係唔緊要啦，準備好過準備唔充足啊嘛。咁每一個孕婦呢，我諗都需要準備佢哋嘅產墊㗎啦。咁其實就係好似衛生巾咁啦，不過就大啲、闊啲，同埋可能厚啲，同埋冇翼嘅。咁我哋每個人都需要㗎啦，因為我哋生完之後有惡露，咁惡露即係好多血啊排翻出嚟嘅時候呢，咁當然要保持衞生啦，咁就要有一個呢啲咁嘅墊嚟放喺我哋嘅內褲嗰度，咁就確保唔會走，即係啲惡露會搞到周圍都係㗎啦。咁但係其實我啱啱講話放喺個內褲度都唔係太正確嘅，正確嚟講其實應該係放喺網褲嗰度嘅。原因係因為你唔知你有幾多惡露㗎嘛，咁如果好多嘅時候，咁你唔想佢過底呢，咁最好就買呢啲網褲嚟着，咁就變咗可以網褲同埋嗰個衛生棉呢都係用完即棄，咁就好方便啦，唔使洗咁多嘢啦，同埋因為你喺醫院都唔想 keep 咁多嘢㗎啦，咁所以變咗你買一 pack 嗰啲咁嘅孕婦衛生巾啦，然後同埋買一 pack 呢啲網褲咧，咁就 perfect 㗎啦。咁雖然其實我初都有問其他媽媽咧，其實係咪一定要着呢啲網褲，着翻自己內褲得唔得？因為都唔係話太靚嘅呢啲網褲，即係唔係咁吸引嘅。咁但係佢哋個個都 suggest 其實網褲方便啲，咁所以我自己就買咗呢個一 pack 有6條嘅。咁正常嚟講，如果順產都係留喺醫院，可能4日3夜；如果開刀嘅就可能長少少。咁我相信6條都應該夠嘅。咁但係都好視乎每個人佢哋個惡露多唔多，或者會唔會過底。咁可能就要買多或者買少咯。咁有啲孕婦直頭要買埋一個即係床墊，預防萬一自己真係過底，就唔想搞到張床單啊嗰啲各樣周圍都有自己嘅惡露。咁呢啲就因人而異啦，睇下你自己睇下你自己覺得有冇呢個需要啦。咁個床墊我就冇買嘅，因為醫院應該會提供嘅。咁 for 媽媽咧，咁當然仲要可能買呢啲breast pad。咁呢啲 breast pad 嚟做咩嘅咧？就係你唔知你自己第一個星期有幾多母乳係提供咗出嚟嘅。咁當然希望好快就會3日就會有好多正常嘅人奶出嚟提供到 BB 啦。咁如果有時啲孕婦都會話即係太多嘅，咁太多嘅時候咧，就可能需要呢一種嘅 breast pad 啦。咁就係攝喺自己個胸圍嗰度，咁等當你有奶出嚟嘅時候咧，就唔會搞到你成個 bra 都會濕晒啦。咁呢個都買咗1盒。咁呢個係買定冇壞嘅，因為日後一定會用得着嘅。即係就算你頭嗰3日唔多咧，其實之後都應該會越嚟越多，咁就可以買定1盒開門口。咁講到奶，咁唔係人人都餵人奶噶嘛。咁預防萬一咧，其實我自己都準備咗一罐 organic 嘅奶粉。咁記得係買infant 嘅喎，即係唔好買咗1歲以上嗰啲喎。如果唔係，佢哋就可能消化唔到、吸收唔到噶啦。咁其實一般嚟講，醫院都會提供埋噶啦。不過如果你自己有一個指定嘅奶粉，你係想醫護人員佢哋用嘅咧，咁可能你就要自己帶埋。咁佢哋就可以從 day one 開始咧，就用你想用嘅奶粉配方啦。好，咁講 BB 嘅用品，當然就仲有幾樣嘢噶啦。譬如佢哋出院都要着衫噶嘛，咁所以你一定要帶定佢嘅衣服啦。咁啦，咁視乎你咩月份生，咁就暖啲厚啲就要自己決定啦。
咁同埋要帶定一啲沙巾，咁沙巾就係餵奶嗰陣時可以方便我哋抹佢哋嘅面仔啊，或者即係晾住自己嘅衫，咁呢啲都係必需品嚟嘅。咁仲有一個必需品呢，我就睇即係我有個 list。上網睇嘅就係話都最好準備一條呢啲俾 BB 我嚟綁住個肚，我嚟令到佢個臍帶可以康復得好啲嘅，即係唔會咁容易細菌感染啦，同埋即係 hold 住佢保護住佢嘅咯。咁我自己都帶定咗一條。好，咁講完 BB 講媽媽啦，咁媽媽究竟要帶啲咩呢？咁媽媽當然即係如果你需要嗰啲日常用品啊，即係譬如叉電器啊、洗面嘅嘢啊、毛巾啊、牙刷啊、洗頭水、護髮素、化妝用品嗰啲嘢咧，你就要自己執啦。嗰啲就每個人都唔同嘅。咁但係有啲必須嘅咧，就係譬如睇下你可唔可以預早買定一啲nursing bra。咁我都買咗呢個，但係唔 show 俾大家睇咁耐啦。咁呢個 nursing bra 咧，好多都係有個咁嘅扣喺呢度嘅。咁就呢個條帶啦，咁就連接住嘅，咁就方便你戴嗰陣時咧，可以除咗個扣，咁就可以可以好方便你咁餵 BB 嗱。咁同埋講起餵 BB 咧，其實你都即係睇下你住嗰間醫院有冇睡衣提供啦。咁如果你係着自己嘅睡衣咧，都提大家買啲唔好咁高領，最好買啲鬆身啲，好似呢一件咁，即係上邊係鬆嘅，咁啊可以方便我哋即係一拉落嚟又係可以餵到 BB 母乳啦。另外一個 option 咧就係如果即係怕凍嘅話，或者想靚少少咧，就可以買件呢啲咁嘅恤衫，就中間扣鈕嘅，咁佢扣鈕你就可以有人嚟就着住又保暖啦，冇人嚟你方便餵 BB 咧，又唔使搲件衫落嚟咧，就可以鬆開幾粒鈕，咁就可以餵到 BB 咯。咁然後媽媽咧當然仲要有個收腹帶啦。其實收腹帶我都唔係好清楚幾時開始攬㗎，因為好視乎大家有冇傷口啊，或者覺得攬咗之後舒唔舒服。咁你一生完之後，可能其實個人又攰，情緒又唔好，又多汗，又咩都好，你唔想咁快俾啲咁嘅嘢箍住㗎嘛。咁就所以因人而異，睇下你幾時想開始攬收腹帶嚟收翻個腹啦、減肥啦、盡快收翻條腰啦。咁你可以帶定去醫院先，咁睇下你幾時舒服就可以幾時用呢一個收腹帶咯。咁講漏咗嘅就係仲有一啲 BB 嘅用品，譬如尿片啦，你可以帶，但係醫院應該都會提供嘅。咁然後同埋帶一啲 BB 嘅cotton 啊，即係抹面嘅嘢啊，棉花棒啊，潤膚霜嗰啲，可能你都可以自己帶提供俾 BB 嘅。咁如果可以嘅話，你可以其實打電話去自己嗰間醫院，了解一下佢哋提供啲乜，咁你就可以即係嘅帶嘅嘢就大概可以清楚少少，咁唔使帶太多，又唔使帶得唔足夠啦。好，咁暫時我個 go bag， 我個走佬袋就係 pack 咗咁多嘢啫。咁仲有你哋可以帶相機啦。係咯，咁暫時就係咁啦，講住咁多先啦。咁我知道我一定有啲嘢漏咗嘅，所以希望大家都可以提點一下我。好，拜拜。